好，咁我開始答問題啦。我想用另一個角度去見到自己 ，OK， 或者 Morgan Freeman 咯，因為我係佢 fans。係，即係佢係不斷揾人傾偈嘅，咁佢就 warm 完㗎啦。你如果俾我揀，我梗係揀啲 hyper， 即係少少 hyper 嘅開心狀況咯。即係縱使你喺 rehearsal room 已經我爬過座山1萬次都好啊，到你企上台嘅時候，你始終都係由山腳重新爬過咯。嘅人嚟講，即係兌咗幾杯咖啡之後嗰啲狀況咯，好積極嘅個人。做好多 preparation 就係衝出嚟做一個鏡頭，可能個鏡頭唔係好長啊嘛。舞台表演要小心好多嘅。哇！如果你的生活是一部電影，你覺得會是什麼類型？誰會演你？我覺得會係 sad 地，但係又有啲 humor， 但係又會有啲時候喺呢個好光明嘅狀況之下，即係陽光燦爛之下，會有啲 dark 咯。我會形容係Woody Allen 加埋 David Lynch， 明我意思嘛？好，邊個會演啊？佢就話邊個會演我啊？真係大鑊啦！我真係諗唔到喎。我其實好中意咧，我睇相咧，即係譬如有啲活動又影咗相咧，我好中意嗰啲相咧，就係喺啲活動裏邊人哋做記錄喺側邊影嗰啲相，又影到我啊！譬如我上堂，跟住有人走嚟影到我，我好中意睇嗰啲相嘅，因為咧，我想用另一個角度去見到自己，我覺得好有趣。我覺得會見到真實啲嘅，其實喺呢個世界上面，其實喺唔係純粹係人哋眼中啦。我估喺呢個世界裏面，究竟我係點嘅咧？唔係我呢個好主觀地去覺得我係點，係用外邊咁去睇翻自己，究竟我係點嘅咧？我係好想知嘅，所以我好中意嗰啲相。咁就所以我真係唔知啊，大佬，我冇法子從外邊睇自己，點知為邊個演咧 ？Nicolas Cage 咯，OK， 或者 Morgan Freeman 咯，因為我係佢 fans。你有沒有在台上忘記台詞？當時怎麼補救？梗係有啦，我諗所有做表演嘅人都試過啦。我試過係出咗去之後吉晒添啊！即係一開聲，跟住冇晒咯，個腦裏邊清咗，乜嘢字都冇，好恐怖。點算啊？通常你如果你記得一啲，咪講出嚟咯。講咗之後就會引發你記翻嘅，同埋你嘅對手好咧，佢都會嘗試幫你嘅，佢會有辦法執生去提你嘅，咁咯。係啊，但係無論如何都要繼續落去㗎啦，所以點都要做咯，冇計，冇咩方法㗎，做多啲準備。當需要多次演出相同的戲碼時，你如何保持新鮮感和創造力？我諗呢個就係 ChatGPT 所謂嘅認真嘅題目啦，應該係即係重複咁做同一套戲，你點樣保持新鮮感同創造力啊？呢個咧。我上堂成日都講嘅，其實演出就係好似爬山咁啊！我成日都用呢個 metaphor， 就係你每一次行出去，你都係重新爬過嗰座山。即係縱使你喺 rehearsal room 已經我爬過座山1萬次都好啊，到你企上台嘅時候，你始終都係由山腳重新爬過咯。咁所以嗰日爬成點其實唔知㗎。Live performance 好睇就係咁咯，放鬆咯 ，enjoy。開嚟開去都有啲認真問題嘅喂，有一條玩㗎，終於都我諗佢覺得 GPT 覺得係玩嘅呢條應該。如果可以跟任何一位名人交換聲音一日，你會選擇誰？點解？聲音啊，聲音啊，名人啊。我會諗，我第一個諗起係招世亮咯，
唔知你識唔識？佢係好多年前合作過，因為我合作過一段時間嘅前輩啦，喺香港劇壇係無線配音組嘅元老啦。佢把聲真係靚得不得了，唔係淨係靚，而且佢把聲音演繹情感故事係強到不得了。佢係一個你唔使睇佢個樣，唔使睇任何嘢，眯眼聽，你完全感受到晒個故事嘅感染力嘅人。佢把聲真係不得了。不過佢日常生活就唔知道。同埋佢算唔算係一位名人呢？對我嚟講係咯。在你表演生涯中，哇，學到最寶貴的一課是什麼？喺我表演生涯裏面學到最寶貴嘅一課啊，冇一課喎。我即刻諗起嘅就係要快樂先至想像力先會打開咯，即係一定要快樂，想像力先會打開嘅。如果你只能在劇中扮演一個如果你只能在劇中扮演一個物品，像椅子、燈或三文治，你會選什麼？為什麼？呢個 ChatGPT 都幾囂麻啊！會選什麼同扮什麼？三文治冇諗過去扮三文治咯。我會扮，以前我會講我想扮樹，因為我覺得樹係我中意樹咯。但係佢又好定咯，但係有陣時又好得意咯。但係而家咧，我諗到即係如果我有其中一個演員，佢係有部手機起身，我就會由頭到尾跟住佢咯，因為部手機會黐住佢啊嘛。OK， 我乜係傾偈就得㗎啦，即係有嘅喎，即係佢係不斷揾人傾偈嘅，咁佢就 warm up 完㗎啦，好勁啊！呢個幾得意。如果你一天內只能用一種表情嚟溝通，你會選邊一個咧？我估我揀一定唔係嗰啲好唔開心嗰啲啦，大佬好辛苦啊！你如果俾我揀，我梗係揀啲 hyper， 即係少少 hyper 嘅開心狀況咯。即係嗰啲懟咗嗰啲，即係我唔得嘅，即係懟咗幾杯咖啡咁咯。即係我咖啡因對我冇即係冇乜作用嘅。即係嗰啲懟完又對一啲飲咖啡提神嘅人嚟講，即係懟咗幾杯咖啡之後嗰啲狀況咯，好積極嘅個人，好 hyper 嘅。舞台劇表演同電影電視劇表演有乜嘢唔同？哇！我啲學生都問過啊呢條問題，有咩唔同啊？第一個就係冇得 take two 咯，好直接嘅就係但係有陣時咧，電影電視咧仲 intense 嘅，因為咧佢做好多 preparation 就係衝出嚟做一個鏡頭，可能個鏡頭唔係好長啊嘛。咁佢就好所有嘢攞晒落去做一個鏡頭嘅嘢，係 details 嘅 details 好多嘅，某程度可以。你知舞台就係觀眾咁遠，其實你做到好細嗰啲嘢，其實未必會睇到噶嘛。咁你繼續開始答問題。咁咧就唔好意思，我把聲相當差，因為病到七彩。我盡我嘅能力去答啊。作為老師，學生透過劇場遊戲中，是否可以展示與平時不一樣的質地，還是在劇場遊戲中就可以很清楚反映了該學生的質地？呢個都好明顯係一個我讀緊表演嘅同學問嘅。劇場遊戲啊，劇場遊戲係的確係一個得意嘅嘢嚟嘅。training 好多時候都透過所謂嘅 theatre games 啦。其實劇場遊戲咧就係製造咗一個環境，等大家可以喺裏邊based on 一啲 instruction 或者 based on 一啲簡單嘅 rules 去 explore。當然啦，佢當然係可以展示到一啲個學生本身嘅質地啦。咁但係其實亦都同時係可以能夠俾個學生有機會試到一啲或者 show 到一啲佢平時好少 show 出嚟嘅佢自己嘅另一部分咯。咁所以其實兩樣都有嘅，佢既係能夠見到嗰個人嘅質地，同時又係會有機會見到一啲新嘅質地走出嚟。而且遊戲通常係一個快樂啦，同埋係一個安全嘅環境裏邊進行。咁啊，呢啲質地就容易啲走出嚟啦。我哋都好細膽㗎嘛，因為係咪？
呢啲問題咧，終於就唔係 ChatGPT 啦，真人問題，啲溫度真係唔同嘅。對於一個不熟悉的主題或者範疇，應該如何由零開始問問題？對於一個唔熟悉嘅範疇，就問啲最基本嘅問題咯。你問我火箭引擎，關於火箭引擎嘅問題，咁我諗我問嘅問題就係邊隻火箭引擎係飛得最快咯？今時今日點解問唔到咧？係咪？問翻啲你範圍能夠知道可以問嘅問題咯，跟住一路答落去，我一路繼續問，就會越問越多嘢，亦都學到越嚟越多嘢咯。喂，有什麼問題是 artist 答不到 ，teacher 答不到，只有 teaching artist 先至能夠回答而答得好嘅？哇，好問題！呢個 IQ 題嚟嘅喎，講緊有乜嘢係一隻腳咩？年青嘅時候一隻腳，中年嘅時候兩隻腳，跟住年老嘅時候三隻腳喎。關於點樣幫助人哋去解決一啲 acting 上嘅問題咯，或者表演上嘅問題咯。老師就唔會識呢個範疇啦。就算你一個好好嘅演員咧，唔代表你能夠做到，但係唔代表你能夠幫到人哋做到。我哋知道點做，某程度做到，但係同時亦都要有辦法去明白做唔到嘅人嘅問題喺邊，然後想辦法幫佢做得到咯。勁嘢嚟嘅 teaching artist， 唔係個個都係啱教嘅，所以其實做表演嘅人，就算你係好好嘅演員，可以教唔到啊！哇！呢條問題不得了，你快樂嗎？你快樂嗎？我諗我快樂，我快樂嘅，只不過係我覺得我仲可以更加快樂。喂，呢個問題問埋大家喎，你快樂嗎？哇！呢個問題好應該每個人都間唔中就問下自己啊，間唔中問自己一次，你快樂嗎？好有重量嘅問題。好，呢個咧，哇！呢個我見過最無厘頭嘅問題啦。在香港，你最喜歡的餐廳是什麼？激死我！OK， 歡迎你問啲咁離題嚟到咁遠嘅問題，我都第一次見啫。OK， 最喜歡嘅餐廳啊？香港好難答喎，大佬啊！我最中意嘅餐廳啊？學校創意書院裏邊嘅初學食堂啊，鐵媽。啲食物又健康，又冇味精，又可以同佢傾偈，又可以有特別嘅要求，佢亦都盡力去明白我哋嘅狀況，同盡力去幫你。自己砌個飯出嚟都仲得嘅。咁有人情味嘅餐廳，你都叫餐廳啦，真係冇㗎啦，香港，仲要收得好平。鐵媽，你好嘢，鐵媽。我支持你，好繼續。我感覺我把聲就嚟冇啦，喺完結之前盡答。哇，好靚仔喎呢個，哇，好似水餃啊！跟住打開嘅時候又有少少嗰啲秘密嘢咁啊！你點睇 performing arts 同埋 visual arts？你今次係一個展覽場地表演或者活動，有乜嘢想法同埋感受啊？我 performing arts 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綜合性嘅 art 嚟嘅。其實裏邊咧 include 晒，你嚴格嚟講 include 晒所有 art form 喺裏邊嘅。你諗下，你有佈景，你有道具，你有人，你有燈光，有音響，你有
digital 嘅嘢，有 projection， 你可以有任何嘢得㗎。咁所以你話同 visual arts 有冇關係？梗係有咯。你個景本身就係 visual arts 嘅，嚴格嚟講。我亦見過有作品係用一個 installation 嚟做個佈景嘅，然後喺裏邊演出又有。咁performing arts 好惡㗎，佢係其實有無限個可能，佢可以食晒所有嘅 arts 落去裏邊都得㗎。所以係一個好闊嘅 art form 嚟。喺展覽場地裏邊咧，我呢個唔算表演嘅，但係就喺個展覽場地呢個活動裏邊啊，我覺得得意啊！佢有好多 limitation， 但係呢啲 limitation 其實又 create 緊另一種體驗同另一種狀況咯。呢啲就係你喺傳統劇場裏邊你唔會遇到嘅咯。咁啊幾好啊嚇！好多人行嚟行去，好似喺街邊咁，但係我又好舒服喎。呢度有安全，係有冷氣，係咪 ？OK，good 嘅。表演是能在何時何地都可以進行，係咪咧？有咩人事物同埋元素係不可或缺嘅咧？表演係能夠喺任何地方進行嘅，任何時候係得嘅。OK， 真係得嘅。只要有個人，我 as a performer， 我喺度，我喺邊個地方都可以 create performance 嘅。演員應該有咁嘅能力做得到，甚至可能喺你唔需要特別嘅 preparation 之下，都應該要做得到。好叻嘅演員，有咩人事物或者元素不可或缺啊？嗱，根據 Peter Brook 嘅講法，就係一個空間有人經過，有觀眾見到，咁就係劇場㗎啦。咁你話基本嘅元素係咪呢幾個啊？空間、演員、觀眾，呢個都係特別嘅，因為冇觀眾咧，劇場係成立唔到喎。好得意嘅，好開多包百葉結先。呢個百葉結嚟嘅喎，嗰啲明明係煮嘢食嗰啲百葉結嘅綁法嚟嘅。我作為表演者，最大嘅挑戰係乜嘢？作為表演者喺香港最大嘅挑戰，梗係冇得表演啦！唉，所以啊，成日同啲同學講啊，你嘅創造力同自主力係好緊要啊！如果唔係，你作為一個演員要等人開飯咧，你一年都冇一套戲做啊！好，你點咩啊？點睇啲人搞行為藝術？我覺得行為藝術係一樣同 art 好似嘅嘢。我最近先知啫，原來喺英文裏邊咧，行為藝術同埋 performing art 咧係爭個 s 嘅啫喎。即係 performing art 係行為藝術 ，performing arts 就係表演藝術喎。喺英文就似到咁樣嘅。其實本質有好多似嘅，但係我估行為藝術比較強調背後個 concept， 同埋究竟觀眾點樣接收。好似唔係最重要，即係想觀眾點樣接收，或者接收到啲乜嘢，其實好似唔係最重要嘅。佢完成到嗰個行為嗰件事本身就已經係一件 art form 嚟㗎啦。但係你就對於表演藝術嘅人咧，觀眾係好重要嘅。其實我哋 rehearsal 同埋創作過程其實就不斷喺度估觀眾會接收到啲咩嘛。當我咁做嘅時候，其實觀眾會感受到啲咩，會接收到啲咩咧？呢個我哋不斷係咁樣去推測，然後決定我哋而家觀眾會唔會接收到嘅嘢係咪就我哋想佢行緊去嘅方向同嗰條路咧？咁樣同埋比較 storytelling 啦，即係我哋會多啲講故事。當然未必一定要好完整嘅故事啦，但係就亦都多係講故事咯。同係藝術有陣時就係一件事。做咗就已經完成咗啦，咁樣咯。唔知你明唔明啊？我講得可能我自己其實都未係好明都唔定，但係都好 powerful 嘅係咪？藝術做得好就可以 powerful 嘅，任何 art 做得好都 powerful 嘅啦。好，我答問題嘅時候咧，我發現咗自己有口頭禪啊，我就每次抽問題嘅時候，我都會話好啊，唔知點解。我有一種鼓勵自己，俾啲力量自己啊，可能係。
表演嘅細節源於對自己或者社會嘅觀察係咪足夠？即係咪咁嘅咧？要 details 係嘅，你觀察得足夠，當然你會多啲 information， 多啲 choice 咯。但係你話係咪一定咧，都未必依靠晒呢啲嘢嘅細節。可以係設計出嚟嘅細節，可以係想像出嚟嘅。OK，咁當然你經驗豐富，你做過2000套戲，咁你都做過咁多種可能嘅選擇，咁你梗係好多貨喺手啦，你咪容易啲，係容易啲揾到更多可能性咯。日落啦，我把聲日落啦，快啲答啊！你認為教育係一場表演嗎？教育就係教育嘅，唔係表演。但係你入去教上堂係一場表演。我成日都講嘅，你入課室根本就係一個好 typical 嘅劇場嚟嘅。你諗下，你入到去有個講台喺出邊，你喺出邊走嚟走去。成班人坐晒喺度睇你聽你講嘢，基本上就係劇場嚟嘅。但係好可惜咧，好多老師咧，佢並冇意識到呢件事。所以點解有啲教書你覺得佢好悶咧？因為佢可能冇意識到其實佢係一場表演嚟嘅。無論你想定唔想，你都係表演緊。觀眾佢坐咗喺下邊，佢都會作為一個觀眾咁嘅角度睇你㗎啦。本能上都係咁㗎啦，你走唔甩㗎。咁所以變咗咧，你究竟喺下邊，我哋企喺出邊教書嘅時候，究竟你能唔能夠吸引到觀眾，帶到佢哋去跟住你走咧？其實好多我估教育學院從來都唔教呢啲 technique 啊，佢一世都要用呢個方法教書啊，點可以唔教呢啲嘢？我真係唔明啊！點樣用 voice 啊？呢啲唔教喎。我覺得每間教育學院咧，每個老師都應該去學表演，應該起碼都去學下表演嘅。我信我啊，你一定會教書教得好多啊！如果你識表演嘅話，好，最後一嚿嘅百葉結，我冇講好啊頭先。哇，英文啊喂 What do you think is the road that society expects actors to fulfill? 哇！咁深啊呢個問題，我覺得最大鑊就係我覺得個社會 doesn't care the artists 啊。OK， 佢能夠知道，佢如果係能夠 expect 你 fulfill 啲乜嘢，即係話其實佢都已經知道 art 嘅作用啦，某程度。但係我諗大家唔覺得 art 對咗社會有幾重要嘅？對好多人嚟講，普遍嚟講，呢個先係最大鑊嘅事啊！正如有啲朋友同我講啊，其實啊，演員啊，到今日啊喺香港舞台演員都未係一個正式嘅職業嚟㗎。從好多個角度嚟睇都，當你不快樂的時候，怎樣和自己相處？當你唔快樂嘅時候，你點樣同自己相處啊？大家都可以答㗎。我會周圍走咯，我唔會匿埋嗰啲人。我越匿埋會越沉啊！我相信太陽，相信陽光嘅，即係曬太陽，吸下新鮮嘅空氣。我相信係會有啲嘢會改變嘅。同埋對我嚟講咧，好多時候曬住太陽咧，個人會定落嚟嘅個心。問下自己呢個問題啊，你都要答啊！好，當短暫，我又講好啦。當短暫娛樂充斥，表演藝術代表着什麼樣的角色？當短暫娛樂充斥，以前講短暫娛樂充斥咧，我都仲諗緊嗰啲，可能睇一場戲啊，嗰啲咁嘅嘢啊。哇！而家短暫娛樂係講緊幾秒鐘嗰啲片啊，啲 short 啊，係真係充斥啊，就係填滿晒你嘅生活啊，幾秒鐘、幾秒鐘、幾秒鐘。
表演藝術代表乜嘢樣嘅角色啊？更加重要啊！更加重要。呢啲短暫娛樂最大嘅問題，第一就係佢冇時間俾你思考。第二就係、其實好多都係假嘅。表演藝術正正就係喺一段特定嘅時間，令你能夠完全集中定落嚟去思考。而同樣地，佢係100% 真嘅，因為根本佢就喺你面前發生嘛。就係而家呢個你已經開始真假不分嘅世界咧，我覺得表演藝術係更加寶貴同不可缺少。4條頂住嘅聲音，頂住嘅聲音，喉嚨頂住。我今次唔會講好㗎啦。你覺得 AI 對 performance 有乜嘢影響？第一件事諗就係，翻譯唔使再揾人翻譯咯。要揾有個外國劇本要翻譯，而家可能揾 AI 撳個掣去同你翻譯晒啦，仲要好有 sense 咁翻譯添啊！對表演有咩影響啊？暫時我見唔到有咩特別影響喎。但係我哋會可能個 fashion 咁咯，大家好傾向想將佢拉落嚟你嘅表演裏邊。正所謂今次呢條片，我第一批答嘅問題我都係問 ChatGPT 攞問題啦，我自己都係咁啊，係咪？我估新鮮感嚟嘅，我都係想同人傾偈多啲。我諗如果你話 AI 將來會取替好多嘢咧，我諗係好遲先會取替到表演藝術啊。到今年為止，最滿意自己嘅創作作品係乜嘢？好容易答，即刻答到。點解？因為今年我淨係第一個作品，就係其實佢就唔係創作作品嚟嘅，就係無憂之旅。我哋4月嘅時候做過，跟住到11月再重演咗一次嘅無憂之旅。因為我覺得中意係因為佢好有意思去講嘅嘢，又用一個好有意思嘅方法去講，好有詩意，好誠實。咁佢又唔係一個創作作品嚟嘅，佢係西班牙巴塞隆拿嘅一個得獎嘅作品嚟嘅，拎咗嚟香港演嘅時候有份演，但係當中係好多即興嘅嘢，即興嘅部分嘅，所以都係可以叫做創作嘅，好多部分都。我係好中意個作品嘅，未睇過嘅話，你上去大館都仲可以揾到啲資料嘅。成個演出係喺東華義莊嗰度做嘅。作為一個表演者不可作為一個表演者不可或缺的特質係乜嘢？想像力，即刻答到你啊！想像力，我再講一次，想像力。唔好以為呢樣嘢好似好理所當然咁。我可以話俾你聽，我面對學生想像力係越嚟越差嘅。我諗啲 information 嗰啲短暫嘅娛樂啊，其實有陣時就係炸到我哋基本上呢度唔識喐啦已經。因為唔使你諗嘛，所有嘢都質晒你面前，真真假假，你基本上唔使想像嘅，冇嘢可以想像啊，亦都冇空間想像。當一班劇場演員好似遲遲都未能夠建立聯繫，可以點樣幫助？一齊去打個邊爐咯！我講真㗎，打個邊爐咯，或者係你揾一個辦法建立個 foundation 嘅。咁啊，如果你俾我道氣咧，我一定由 exercise， 即係大家一齊玩，一齊做 exercise， 一齊 train 開始建立個默契啦。打邊爐得唔得咧？得㗎，真係。一齊食個飯咯，一齊飲下酒啦。睇你係邊類人，同埋睇個 group 係邊類人咯。有啲人你下叫佢一齊做 exercise， 真係唔係好得嘅。但係有啲咧就你叫佢一齊打邊爐咧，佢打完邊爐佢都唔知做乜嘅。所以睇下個批人係咩質地啦，就適合唔同嘅方法嘅咁咯。好，答晒，哇！好啦，
咁啊，跟住好多謝大家嘅問題，咁咧歡迎大家繼續問問題。咁條片咧就會繼續生長噶啦，靠你哋啊！冇料就冇嘢會生長噶嚇。咁今日答咗個問題咧，大家好快就喺阿巴嫂嘅電視嗰度啦，同埋喺同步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你會見到呢兩條片噶啦。歡迎大家喺 YouTube channel 嗰度繼續問我哋問題啦。亦都歡迎大家 Apple 度繼續掟問題落去呢個兜度啦。非常非常期待你嘅問題。拜拜。好，我又嚟啦，繼續答問題。今日睇咗西醫，把聲好啲，應該頂得住嘅。我仲記得我唔會再講好㗎啦。哇！今年何時？即係問我今年係第幾年啊？唔係吧？你真係當我病得咁緊要？應該今年唔係2025咯，就一窒添。2025咯，唔啱咩？2025答咗。哇，講落嘢原來把聲都唔係好受控制嘅喎。表演之前失聲點算？唉，我冇試過嘅。我試過表演之前感冒，就試過幾次啦，但係冇失聲嘅。有前輩講係食清心丸就會即刻開翻聲啦。當然我知道而家有啲朋友會打針啦，有啲打咗針都會開翻聲嘅。我都唔知咩針可以咁犀利。感冒我就試過好多次啦。即係擺一段流鼻水咁樣去演出，好辛苦，好辛苦，唔好啊！所以千祈唔好制啊！演出之前調理好、控制好自己嘅身體，調整好自己嘅飲食狀態，呢個係作為演員、作為表演者嘅本身工作要處理嘅部分之一嚟嘅。因為呢件工具係你自己嘅，所以你要保養好佢，令到佢可以有一個好嘅狀態。去表演呢個係演員自己嘅責任嚟嘅，幾好啊！聽落好似係做演員係要好健康嘅，咁應該係咁啊！有個觀眾曾經睇過我演出之後，事後同我講傾偈，我好認同嘅。佢話其實對於身體嘅要求咧，其實對演員身體嘅要求同對運動員身體嘅要求係一樣嘅，佢一針見血。係唔係人人都可以成為演員？啊，呢個真係拗好耐啊！有人覺得係嘅，對好多人嚟講，我都覺得係嘅。但係其實亦都唔代表你唔使刻苦訓練、鑽研先能夠做得好咯。即係演員啫，咁你企咗上台，你可以表演，但係你可以做到有鑊鋪噶嘛，啱唔啱啊？其實所有 art 都唔係乜嘢專利嘅嘢嚟嘅，但係我覺得做嗰樣 art 其實你某程度都要尊重翻嗰樣 art 咯，即係唔係真係可以求其就會做得到嘅，你係要花精神、心力、熱情去鑽研先至會做得好咯。喂！我唔知佢寫咩喎？喂，有冇人識睇呢個？佢寫咩啊？實驗問好啊！實驗佢有簽名添喎，但係就唔知佢寫乜。OK， 咁樣喎，我真係睇唔到啊，對唔住，冇計。今日唔係好多，應該好快可以殺清啦。好喎，啲朋友寫問題咧，好多係會寫埋自己嘅名嘅。其實我冇話要寫名嘅。咁啊，大家對於自己問嘅問題好有把握啊！好啊 ，Amy 朋友啊，呢位如何表演時沒有表演嘅痕跡？哦，呢個問題有趣。其實根本表演做得正常嚟講，應該根本都唔應該有痕跡嘅。我諗佢嘅意思即係咧，我哋成日所講嘅，咦，有啲人表演嘅時候有種舞台腔啊 ，for example，即係佢講嘢嘅時候，
唔係正常咁講嘢嘅，即係你把聲變咗咁樣去做戲，唔知點解要咁呢個好奇怪噶嘛。咁但係佢有啲人一表演把聲就會變咗噶啦，或者一啲嘢會轉咗咯。但係其實喺舞台上面表演應該係好 truthful 嘅嘢嚟嘅，所以應該唔會有咩特別好奇怪嘅表演痕跡咯。但係佢呢個問題可以用另一個角度解嘅喎，就係點樣喺表演時候冇啲表演痕跡，即係話點樣可以做到好 truthful 好自然咁喺舞台上面表演？呢個就大嘅，背後要花嘅功夫就大啦。就正如頭先所講，其實演員需要訓練，要花好多精神去鑽研、去練習，因為事實上，當你面對咁多人嘅時候，你仍然要兼顧咁多嘢嘅時候，同時你仍然要表現得自然同 truthful， 其實就真係背後用咗好多時間去做訓練咯。好嘅表演冇痕跡嘅，哇！呢個掂喎，呢個好掂。呢條問題飛過嚟啊！有啲浪漫啊！打開呢架飛機去答問題。哦，on show 之前會有儀式感嗎？For example，會食同一個飯。我冇嘅，但係我知道有朋友有嘅。有朋友佢係 on show 嗰個禮拜，佢食嘅嘢都係一樣嘅。咁當然其實個原因唔係儀式感嘅，我覺得可能都有嘅。但係我估最主要原因係佢令到個身體保持喺一個係啦，咁參觀人士請注意，國慶現場短片放映即將於一樓大堂進行嘅演講廳 N101E室舉行，免費入場，歡迎到場觀賞。各位參觀人士請注意，光映現場短片放映即將於一樓。我哋香港真係用兩文三語嘅證明啊！所有嘢都要講3次嘅，應該冇啦啩？好，再講一次，我個朋友每個on show 嘅時候，成個禮拜都食同一樣嘢咧，唔係純粹因為要有儀式感，而係令到自己嘅身體保持喺一個好穩定嘅狀況。因為佢食呢啲食物嘅時候咧，佢就最唔會有任何危害佢健康嘅狀況㗎啦。於是乎，佢能夠將個身體保持喺一個最穩定嘅狀況。咁啊，頭先啱先講保持maintain 自己嘅身體係一個好好嘅 condition， 係一個演員需要做嘅工作嚟嘅，係你工作嘅一部分。另外有冇儀式感啊？有人會買禮物送俾人咯 ，good show 禮物啊嘛。開 show 嘅時候會着某啲衫去劇院啊，即係未換戲服之前，好似都有人會揀翻類似嘅衫㗎，我都聽過。我啊冇啊呢啲嘢。好，哇！呢度犀利啊，係冇嘢嘅裏邊，會唔會尾二嗰條都係冇嘢咧？咁即刻收工㗎啦喎！好，有嘢。點解我只見到小人見到的一面，而冇心理矛盾？會？佢講咩咧？佢佢見到唔係人人都見到嘅嘢。心理矛盾又唔係好知點解啦，叻咯，可能因為你係嘛？即係有啲人係嘅喎，有啲人係總係觀察到一啲其他人觀察唔到嘅嘢嘅。我覺得某程度係一種 talent 嚟嘅，即係有啲人天生睇世界嘅睇事物嘅方法係同普通人有啲唔同嘅，所以佢會睇到，佢會有啲好有趣嘅角度切入去一啲事情度。我覺得係好羨慕㗎呢啲人。如果你係咁嘅人嘅話，我恭喜你咯，冇矛盾㗎，冇矛盾㗎。你可能會對呢個世界認知同我哋所認知嘅嘢好唔同啊，咁係一件好嘅事。不過我會去提議你多啲同人 share 呢個認知咯，呢個唔同嘅角度咯。淨係自己諗咧，收埋佢有陣時會變咗。可能你累積埋之後就會
好奇怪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你當所有嘢你睇嘅角度都唔同，而你淨係收埋喺心裏邊，你會慢慢累積變成咗一個好奇怪嘅價值觀走出嚟咯，可能。但係如果你咁樣同其他人 share， 既 benefit 到其他人，佢又能夠調節你自己睇到嘅嘢，咁可能就會產生一個更加健康、有益、有建設性嘅 outcome。OK？ Hope you know。今日星期六啦，仲有最後機會啦，要問就快啲 send 嘢俾我啦。咁我就答埋最後一段，咁就會完㗎啦。今次呢個 project， 等你嘅禮物，唔係，等你嘅問題，有禮物都係好嘅。好啦，最後一日啦，咁啊好多謝大家一路問咗好多問題啦，咁就由病就答到好返啦，個人差唔多。咁就今日答最後嘅一 set 問題，咁就睇下會有啲咩先。剩翻都唔係好多問題啦，所以應該好快搞掂嘅今日。你喺無憂之旅裏邊最喜歡嘅素人演員係邊個？咦，識得咁樣問嘅，好可能問呢個問題嘅人會唔會就係無憂之旅裏邊嘅人呢？素人演員我最中意嘅演員係邊個？幾個都好好喎，其實佢哋都唔係好素喎又。佢哋講得好好聽嘅，因為我聽咗好多次嘛。其實我聽咁多次都唔悶㗎，所以其實係幾好聽嘅喎。我諗佢特別係對於殯儀行業嘅嗰兩段，我會中意啲咯。係啊，其實都唔關個人事，係佢哋講嘅內容真係令我知多咗好多嘢。即係佢哋從事呢個行業嘅原因啦，其實個背後嘅故仔咯。因為佢哋轉行咁轉咗落嚟啊嘛。咁其實咧，佢好成功地將呢個傳統嘅行業、被人忌諱嘅行業，佢帶咗好多新嘅嘢俾佢哋，而且將佢推前咗咯，即係推前繼續演變咯。咁你見到就會成傳同會轉化咯，啲嘢非常好啊！我點答得邊個係我特別中意啊？俾人鬧嘅，喂，吉嘅呢份，咦？又係吉嘅喎，剩翻啲唔會全部都係吉嘅係嘛？都係冇嘢嘅喎，唔係嘛？唔會㗎嘛？唔會係咁㗎嘛？吉嘅，有啦。What do you like to draw？ 佢有署名嘅喎，佢話自己9歲喎。跟住問咗個問題 ，What do you like to draw？ 我中意畫咩啊？我中意畫圈圈啊，近來即係總之有啲得閒嘅時候咧，我喺劇本個角落頭咧，我開始畫啲圈，然後我中意咧一個圈黐住另一個圈，再黐住另一個圈，然後就一路畫，佢就一路擴張咯。啲圈有大有細嘅，但係佢哋全部都黐實晒自己嘅，然後一啲圈就會填滿晒所有空間。咁啊，唔知最後生出嚟幅圖畫會係點咯？但係就我咁樣畫覺得有啲療愈啊，係啦，咁咯。其實我畫嘢好渣啊，我以前讀設計㗎，但係咧我係完全唔識畫嘢㗎。我中英堂俾 Miss 鬧飛起，又交唔到功課，俾人哋追到開花。我仲好記得我曾經畫過一幅我覺得畫得幾好睇嘅水彩畫交咗，然後個老師睇完之後攞住幅水彩畫。喂，幾好啊！喺邊本書度抄翻嚟㗎？好 hurt 啊！不過真係喺本書度抄翻嚟嘅。好，點解你咁好會做呢個展覽？做呢個展覽好好咩？做展覽唔代表好好啊！點解會咁好做呢個展覽？我覺得一個好嘅機會啊，有機會咁樣喺呢度做一個咁嘅作品，見到其他人。同埋試下進入去另一個 art form 嘅世界裏邊，我覺得世界上所有 art form 都係共通嘅。之前我都答過條問題啦，我覺得表演藝術其實就係好闊嘅，有一個綜合性嘅 art form 嚟嘅，所以其實任何 art form 都應該要識嘅。咁我覺得吸收多啲就會希望有揾到多啲可能性咯。即係將來同各種 art form mix 埋，其實嚟緊個世界都係咁噶啦。即係你唔會畫畫嘅人淨係閂埋火門淨係畫畫唔簡單㗎啦。今時今日
正如做表演嘅人都唔會淨係喺劇場裏邊做表演一樣咯。所以我今日都坐喺度啦。揼翻落去啲，所剩無幾啦。你覺得喺香港做 art 嘅前景如何？哇！呢個問題真係難搞啊！香港做 art 嘅前景啊，睇你做邊類嘅 art 啊。老實講，你唔同嘅 art 嘅前景可能都好唔同嘅。你問得我講翻表演藝術啦，表演藝術前景啊，從來都冇乜前景嘅喎，真係陰公啊，係從來都冇乜前景嘅喎。我明白嘅，從事藝術創作，當佢變成職業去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問翻關於好似 job development 一啲嘅問題啦，點樣揾食啊、前景啊、發展啊。但係其實 art 嘅本質唔係咁嘅咯，我哋會想做藝術創作，而且要花所有精力擺落去做藝術創作，唔係為咗揾食嘅。如果你純粹為咗揾食咧，咁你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尤其香港呢個世界好多嘢可以做。我估做 art 嘅係真係因為你中意 art 咯，中意創作。咁當然啦，你唔係講得咁清高啊，你都食飯㗎係咪？咁所以又教書啦，有啲人譬如你做舞台表演嘅好多會去做一啲 touring 嘅演出啦，會教書啦，會做同藝術有關嘅行政工作啦，有陣時甚至做其他兼職都會嘅。咁但係我覺得唔係睇住個前景去諗呢樣嘢咯。我哋當然希望香港特別表演藝術能夠好好發展落去啦。有好多掣肘嘅。但係近年我覺得最開心嘅就係你見到由以往一路都純靠政府資助，純喺政府場地演出，開始而家都已經漸漸開始嘗試各種嘅可能性啊！大家都而觀眾都好能夠接受各種嘅可能性，咁呢個係一個好嘅趨勢嚟嘅。希望會有更多有趣嘅嘢發生，亦希望喺香港做表演藝術嘅朋友、做創作嘅朋友可以更加自主地做到佢想做嘅嘢咯，或者想試到佢想試嘅嘢，咁就好啦。我都會努力嘅。最後兩題啦，好，我又講好啦。What's the meaning of？ 最緊要後邊嗰隻字我睇唔到，乜嘢啊？估唔估到係咩啊？有人估到呢個字係咩？最新呢個 What is the meaning of 咩啊？Teaching 啊，好，我當係啦。What is the meaning of teaching？ 哇，好大嘅問題。我覺得對我嚟講，或者我咁講啦，點解我會教表演，中意教表演，或者做表演嘅訓練呢？表演訓練係幫助一個人去了解佢呢一件工具，了解佢自己無論 mindset 到身體，究竟個能力可以去到邊度，然後發掘個能力出嚟，而且讓佢能夠將呢個能力發揮得好喺創作喺表演上邊。當人能夠掌控自己嘅身體，佢嘅 mindset 都能夠身心靈結合得好，然後去做表演嘅時候，對我嚟講係一個人最美麗嘅時刻，就係咁嘅時刻啦。上帝俾人嘅能力係好 powerful 嘅，但係真係喺呢個世界，無論教育、無論環境、無論食物、健康，都將人扭曲得好緊要。所以當你喺劇場裏邊經過訓練，我見到有啲 moment， 一個人將佢所有嘅能力、美麗嘅嘢釋放出嚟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實在係太美嘅一個時刻啊，係令人好感動嘅時刻嚟嘅。咁我係好追求呢個時刻嘅，老實講。所以表演係好美好嘅一件事。好，我又講好啦，我戒唔到呢個口頭禪啊，點算啊？好，又好啦。No， 中學生可以點樣喺之後進行視藝？IQ 題喎，中學生可以點樣喺之後喺乜嘢之後咧？我真係唔係好明喎。佢意思即係咩？睇完阿巴數之後啊？因為睇完我條片之後啊，你講進行視藝，我嘅意思係咪就係即係做一啲visual art 嘅創作啊？我覺得睇完咁多嘢，翻去想做咩咪做咯，想畫咩咪畫咯，冇諗咁多。學緊嘅時候唔使諗咁多嘅。OK， 你問下自己，眯埋眼，
你心裏邊望住擺張畫紙喺前邊，攞支筆，你心裏邊諗到想畫乜嘢，擘大眼就畫落去啦。我好提議你每日都試下做呢個練習，好正㗎。我好羨慕啊，有啲 visual art 嘅朋友咧，一發生啲事咧，佢即刻揞本簿出嚟，佢兩筆就將當時成個環境嘅感覺畫咗出嚟㗎啦，好精彩嘅呢件事。我真係冇呢個能力啊，我覺得有呢個能力係好精彩嘅。最後，喂冇晒啦。最後講件事你聽啊，其實喺 Facebook 度都 post 過一幅畫啊，就係我同啲朋友一齊去日本富士急嗰間鬼屋啊，好出名嗰間啦，我哋行鬼屋啊，咁就臨行到最後好驚啦，我老婆掹住我同我一齊行啦，由頭到尾掹咗眯眼咁行喎，咁由行到最尾咧，出到鬼屋嘅時候，最後佢好老土噶嘛，佢去到臨尾大直路咧，都會突然之間嚇多你一嘢嘅，咁我明知會有噶啦，我都俾佢嚇到飛起，咁我好驚咁衝出去啦。咁跟住咧，我太太就跌咗落地喎，佢搲住我眯埋眼嘛。咁我突然間加速，佢扯咗佢落地啦。咁就拖住佢喎，佢死唔放手。跟住隻鬼喺後邊見到我哋喎，咁啊嚇到我哋跌低咧，佢好驚喎。咁啊好好笑啊嗰個畫面。跟住最後隻鬼咧係喺埲牆度咁樣爬出嚟，望住我哋。咁我要做乜嘢咧？佢爬出嚟望住我哋話：算乜聲，縮翻入去。因為佢同我哋道歉啊，因為嚇到佢跌低。好好笑啊！成個畫咁又驚又笑到屋地。我朋友即刻攞本畫簿出嚟，兩筆就畫咗當時嘅情景出嚟。我呢世都會留起嗰幅畫㗎，即係用鉛筆幾筆就畫咗個畫面。但係你每次見到嗰幅畫或者叫一個 sketch 咧，你都會諗起成件事所有嘢。如果當時有人影咗張相咧，我覺得都唔會夠佢畫出嚟嗰兩筆嗰種又好笑又驚嘅又混亂狼狽嘅嗰個感覺係出晒嚟嘅，幾筆就畫到啊！我覺得好厲害咯，所以 visual art 係好犀利嘅嘢。咁如果你有咁嘅能力咧，畫啦，盡情去畫。OK， 好完。好多謝咁多位朋友問咗咁多問題。有一啲朋友咧係真係喺阿巴數裏邊抌低問題，我真係唔知你係邊個嘅，但係我真係衷心多謝你幫手完成呢個作品。呢個作品你係有份嘅。咁而家最後呢條片咧，我都會繼續擺喺 YouTube 度一段短嘅時間啦。咁我就會落架噶啦。咁但係呢條片咧，我會一路都 keep 住嘅。可能未必喺將來一啲演出裏邊，我創作嘅啲演出裏邊會見到裏邊嘅片段都唔定嘅。呢啲答問題嘅片段，你可能有機會再聽到你問過嘅問題都唔定嘅。咁呢啲唔知道㗎，遲啲希望喺劇場裏面再見到大家啦。咁就衷心多謝你哋，拜拜。